今日嘅你都辛苦啦。今日海音帶嚟咗改編版醜小鴨嘅故事，一齊放鬆身體，眯埋眼睛，安靜咁樣聆聽海音講故仔啦。小鴨鴨嘅奇妙旅程要開始啦！係一個非常美麗嘅夏天，池塘邊陽光暖暖咁樣灑落嚟，小麥田金黃色閃亮亮嘅，小草都綠油油，好似一塊柔軟嘅地氈咁，乾草堆得高高嘅，小鳥都喺旁邊慢慢咁樣散步，用佢長長嘅腿輕輕咁樣踩落地面度。池塘周圍都生滿咗大大嘅牛蒡葉子，就好似一把把綠色嘅遮咁，風吹過嚟，葉子就會輕輕咁樣搖嚟搖去，仲發出沙沙嘅聲音。有一隻溫柔嘅鴨媽媽，佢而家就坐咗喺佢個窩裏邊，耐心咁樣孵住佢幾粒蛋。佢已經等咗好幾日時間啦，佢都有啲攰，但係呢，佢都係輕輕咁樣將佢嘅翅膀冚喺蛋上面，仲唱住溫柔嘅小曲俾啲蛋 BB 聽。終於蛋一個接一個咁樣輕輕咁樣離開咗，咔嚓咔嚓，小鴨鴨慢慢咁樣伸出佢哋毛茸茸嘅小腦袋，發出可愛嘅鴨鴨聲。佢哋喺媽媽嘅翅膀下東張西望，眼睛亮晶晶嘅。但係佢哋仲有最後一粒蛋，亦都係最大嘅蛋，裂得非常之慢。當佢終於裂開嘅時候，喺裏邊行出嚟嘅小鴨鴨，佢同其他兄弟姊妹比起嚟大咗啲，羽毛都係柔軟嘅灰色。睇起嚟同大家真係好唔一樣咯。鴨媽媽等全部嘅蛋都完成孵化之後，笑住咁樣同佢嘅孩子們講：我嘅小寶寶啊，你哋睇下呢個世界，好大好靚個，世界上面仲有好多嘅嘢等住你哋去探索。鴨媽媽留意到有一隻特別嘅小鴨鴨，於是低頭溫柔咁樣望住佢唯一灰灰嘅小鴨鴨，用好輕嘅聲音講：唔緊要啊，你係我嘅小朋友啊嘛，無論你生成乜嘢樣，媽媽都係一樣咁樣愛你個。我哋一齊去池塘玩好唔好啊？小鴨鴨跟住大家走到清涼嘅池塘邊，撲通撲通，兄弟姊妹們一個接一個咁樣跳入水裏邊。小鴨鴨都有啲緊張，但係喺鴨媽媽嘅鼓勵下，佢都係勇敢咁樣跳咗落去。水好涼好舒服，佢嘅小腳腳都輕輕咁樣滑嚟滑去，竟然游得又穩又好睇。鴨媽媽都好開心咁樣喺隔籬講：睇下我嘅灰寶貝游得幾好睇，同其他嘅鴨鴨都一樣犀利哦。佢哋喺池塘裏邊游嚟游去，陽光都喺水面上面閃啊閃啊，就好似有好多小星星喺度跳舞咁樣。小鴨鴨都覺得好開心，但係當佢哋返到去養雞場嗰邊嘅時候，其他鴨仔同小雞睇到呢一隻灰灰嘅小鴨鴨，佢哋有一啲好奇咁樣望住佢，有啲小朋友仲會細聲咁樣講：佢點解好似同我哋生得唔一樣嘅？小鴨鴨聽到之後，心裏邊有少少孤單。佢低頭咁樣諗，可能我真係同其他人唔太一樣啩。鴨媽媽睇到之後，就輕輕咁樣走過嚟，用翅膀輕輕咁樣抱住佢，溫柔咁樣講：寶貝，唔使擔心喎，每個小朋友都有自己獨特嘅地方。每個小朋友都係獨特嘅，而你只係外表最獨特嘅一隻小鴨鴨。你只要慢慢咁樣長大，做自己中意嘅事，就會發現自己嘅可愛之處。媽媽會永遠陪住你個。小鴨鴨聽到之後，心裏邊暖暖嘅，但係日子一日一日咁樣過去，佢都係成日覺得自己同周圍嘅朋友有啲唔一樣。
有陣時佢仲會一個人安安靜靜咁樣坐喺池塘邊，望住水面上面嘅倒影，睇住雲朵慢慢咁樣飄過去，睇住風吹過草地發出沙沙嘅聲音。佢心裏邊諗：媽媽之前講過，外面嘅世界好大，我係咪應該都要出去探索一下呢？有一日，小鴨鴨決定勇敢咁樣出去行下，去睇下更遠嘅地方。於是佢同鴨媽媽講咗再見，鴨媽媽都輕輕咁樣親吻佢嘅頭。去啦，小鴨鴨，記得無論遇到乜嘢事情，都要記得媽媽愛你，都要愛你自己哦。小鴨鴨行過咗綠綠嘅草地，嚟到安靜嘅森林。佢見到呢度有好多嘅小野花，都聞到好甜嘅香味。小鴨鴨都遇到一啲野鴨，佢哋都好好奇咁樣望咗小鴨鴨一眼，但係冇傷害小鴨鴨，佢只係輕輕咁樣點頭打招呼。小鴨鴨雖然覺得有啲孤單，但係沿途嘅風景讓佢慢慢咁樣開心起嚟，都學識咗點樣喺草地裏邊揾一啲小蟲食，都學識咗喺夕陽底下聽住風吹過樹葉嘅聲音。秋天慢慢咁樣嚟啦，樹上嘅葉子漸漸咁樣從綠色變成金黃色，就好似一幅好靚嘅畫咁。風吹過嚟嘅時候，葉子仲會輕輕咁樣一片一片咁樣飄落嚟，喺空中慢慢轉圈，就好似跳緊一隻安靜嘅舞。空氣變得涼爽又清新，帶住一啲甜甜嘅果香味。小鴨鴨都繼續向前行，佢行過金黃色嘅野田，都走過鋪滿住落葉嘅小路，踩喺啲樹葉上面仲會發出輕輕嘅沙沙聲，就好似喺度為佢伴奏咁。佢見到松鼠忙忙碌碌咁樣收集啲松果，都見到小鳥們聚喺一齊練習點樣飛向南方。有陣時風比較大，小鴨鴨都會揾一棵好大嘅樹靠住，縮起自己嘅身體，靜靜咁樣聽住啲風吹過樹葉嘅聲音。佢心裏邊諗：雖然秋天有啲凍，但係呢一度都好靚啊！每一片落葉都講俾我聽，季節會慢慢咁樣變化，一切都會變好。佢仲遇到一隻溫柔嘅老烏龜，就瞓咗喺陽光下嘅石頭上面。老烏龜慢慢咁樣同佢講：小朋友啊，唔使驚改變，秋天會教識我哋溫柔咁樣放低。冬天會教識我哋用耐心等待，春天嚟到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唔一樣嘅自己。小鴨鴨聽到之後，心裏邊多咗一啲溫暖同埋勇氣。佢繼續行，邊行邊欣賞秋天帶俾佢嘅禮物，嗰滿地嘅金黃同埋寧靜嘅黃昏。冬天真係到咗啦，天氣一天比一天咁樣凍，風吹過都冷冰冰嘅，池塘嘅水都慢慢咁樣結咗一層薄薄嘅透明嘅冰，樹上面淨係剩翻光禿禿嘅樹枝，雪花慢慢咁樣飄落嚟，將大地都覆蓋咗一層柔軟嘅氈。成個世界突然之間都變得非常安靜，只剩翻風吹過嘅聲音同埋雪落下嘅細微聲音。小鴨鴨覺得自己嘅身體越嚟越凍，有陣時風大到佢甚至企唔穩，但係佢冇放棄到，佢揾咗一片最茂密嘅樹林，喺嗰度啲小草又高又密，就好似一個溫暖嘅牆咁。佢縮咗喺裏邊，用佢嘅翅膀輕輕咁樣覆蓋住佢嘅身體，眯埋眼睛，諗住鴨媽媽溫柔嘅聲音，諗住夏天池塘裏邊暖暖嘅陽光，仲諗住秋天金黃色嘅落葉。
佢喺心裏邊輕輕咁樣講俾自己聽：我好勇敢，我可以㗎。冬天雖然好凍，但係佢讓我學識咗忍耐同埋等待。等太陽再暖起嚟嘅時候，我就會變得更加強壯。有幾個冬天非常之凍，小鴨鴨幾乎凍到不停咁樣發冷震，但係佢都會深深咁樣吸氣，再慢慢呼翻出嚟，等身體放鬆一啲。佢望住夜空中嘅星星，星星眨下佢嘅眼睛，就好似同佢講：堅持住，就咁樣一日又一日。小鴨鴨喺寒冷嘅冬天裏邊，勇敢咁樣捱咗過去。佢冇放棄，佢亦都冇埋怨，只係安靜咁樣等待，相信更好嘅日子一定會嚟㗎。終於溫暖嘅春天又嚟啦，陽光變得柔柔亮亮嘅，樹上面都開滿咗粉粉白白嘅花，空氣裏邊全部都係甜甜嘅花香味，池塘裏邊嘅水都變得清澈閃亮，小鳥喺樹枝上面輕輕咁樣唱歌，冰雪融化咗啦，小鴨鴨輕輕咁樣伸展佢嘅翅膀，發現自己嘅翅膀好似變得更加有力，更加柔軟。佢輕輕咁樣拍打翅膀，慢慢咁樣飛咗起嚟，去到一個佢從來未見過嘅美麗大花園。嗰度有彎彎曲曲嘅小溪，蘋果樹都開滿晒雪白嘅花瓣。吹過嚟嘅時候，花瓣就好似小雪花咁樣輕輕飄落喺清澈嘅池水上面。佢見到有幾隻雪白嘅天鵝，佢哋嘅頸又長又優雅。啲羽毛就好似係最柔軟嘅白雲咁樣，游動嘅時候幾乎冇聲音，只可以聽到輕輕嘅水聲。佢哋睇起嚟非常之美麗又自在。小鴨鴨心裏邊突然之間有一種溫暖又奇妙嘅感覺，佢忍唔住游過去，低頭咁樣向清澈嘅池水裏邊一睇，水面上面映照出嚟嘅竟然唔係嗰一隻灰灰嘅小鴨鴨，而係一隻漂亮嘅白天鵝。佢嘅羽毛潔白如雪，頸都好修長優雅，眼睛裏邊閃住溫柔又自信嘅光芒。原來佢從一開始就係一隻天鵝寶寶啊！只係佢出生喺鴨嘅家庭裏邊，所以細個嘅時候望起嚟唔太一樣。但係而家佢終於長大啦，變翻咗佢真正嘅樣。天鵝們輕輕咁樣游過嚟，用非常溫柔嘅聲音對佢講：歡迎你翻嚟啊，漂亮嘅新朋友！花園裏邊嘅小朋友都行出嚟，開心咁樣拍手。哇，係好靚嘅新天鵝啊！佢好優雅，佢好特別啊！小天鵝心裏邊充滿住喜悅同埋感激嘅眼淚，佢輕輕咁樣揮動佢嘅翅膀，喺陽光下發出咗快樂又柔軟嘅叫聲。咁明白啦，每一個嘅小朋友都有住佢特別嘅成長時間，唔使急住好似人哋咁樣，亦都唔使擔心自己同其他人嘅唔同，只要耐心咁樣等待，勇敢做自己，溫柔咁樣對待自己，總有一日你會發現自己原本就好靚。從嗰一日起，小天鵝同埋佢嘅新朋友都一齊喺美麗嘅花園游嚟游去，享受溫暖嘅陽光同埋輕柔嘅微風。佢有陣時都會諗起鴨媽媽，希望有一日可以同佢講返聲多謝媽媽，我而家好幸福啊！好啦，聽完呢個故事，你哋有冇覺得心裏邊暖暖嘅？好似小鴨鴨咁樣，經過咗秋天嘅變化，冬天嘅等待，最後喺春天發現咗自己嘅美麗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獨特嘅美麗時刻哦。你嘅美麗時刻又會喺咩時候呢？等我哋靜靜咁樣等待啦。